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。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大家嘅，多謝咩咧？啱啱打風嗰日，即係又係突然間喺下晝出咗條片啦嚇，因為咁啱突然間剪得起，咁又打風，大家韞晒屋企，不如出條片啦咁樣。其實講真，呢大半個月咧，確實天氣啊、水啊、寄生蟲啊、啲流言啊、水機事件啊，咁咧就搞到我有啖烏雲嘅，咁咧就個情緒係差啲嘅，都唔好意思啊，無端端喺上一條片嗰度放負咁樣，咁但係咧有好多留言啦，咁全部啲留言都好正面啊，即係多謝大家，你哋真係幫我叉電。我好簡單嘅啫，你啲留言咧，我無端端咧又個心情又好翻起上嚟咧，好低能，真係多謝大家啦！咁一過咗個風咧，又好正面咁樣喺度整呢啲整路啦。咁同埋其實今次呢個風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提示嚟嘅。嗱，其實呢個風咧係好多人 message 問我，喂，個個都話好勁喎，你哋唔好留低啦。好多長輩啊、朋友啊 message 都係咁樣同我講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自己嘅想法咧就係，中秋節前嘅風咧，我哋真係唔係好驚，唔會話勁擔心。當然我哋會繼續走風，會繼續綁好晒啲嘢，盡量將個損失減到最低咁樣。咁但係咧就唔會特別話哇好謹慎啊嗰啲咁嘅嘢。記唔記得我上一次成隊 crew 去晒麗豪酒店咧？其實嗰一次就係中秋節之後。咁但係中秋節前嘅風咧，我哋又唔算話真係好擔心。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警惕。我而家差唔多集都會同大家輕輕提下話，而家個天氣啊嗰啲嘢都好唔同啦嚇。咁今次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提示，咁亦都俾我發現到多咗有一紮漏洞喺我哋魚排嘅防風措施上邊。咁所以咧呢兩日咧，我已經即刻出咗去再安排一啲唔同嘅基建啊嗰啲咁嘅嘢啦，水泵啊嗰啲咁嘅嘢咧，係準備緊我哋今年中秋節後嘅風嘅。咁大家都會睇得到，我哋今年嘅風係好古怪地產生啊，古怪嘅風向啊咁樣噶啦。所以我都確實唔敢掉以輕心，亦都將所有嘢再設計多一次。總之，佢今次係令到我重新諗過，所以今次呢個風係對我有啟發嘅。啊，同埋我講漏咗呢個風，我今次係零損毀嘅。爛咗啲咩呢？我爛咗兩條船頭嘅纜，咁同埋我有兩隻擺雜物嘅船差啲沉。咁但係中間我同我同事一齊出咗去泵水走，咁佢就冇沉落去，只係墮咗啲，咁泵咗水就冇事咁樣咯。咁所以基本上我今日封個魚排係零損失嘅。咁啊係啦，好多人留言俾我咁樣，好多謝大家嚇。好啦，我講翻我要講嘅嘢啦。共製咧，而家已經係入咗尾聲啦。我哋已經去到將機器入咗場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啲片。我哋已經將機器入場。開始俾電器嘅師傅咧落去點樣，邊啲機器係需要耗大電量，邊啲機器係細電量，咁一路整。而且個雪房咧，你睇翻呢條片咧，咁個雪房已經做好咗噶啦。今日咧我就今朝去咗幫手裝雪房嗰部機啊，嗰啲咁樣，整體都好順利嘅。而家所有嘢都安排好晒啦，但係有幾樣嘢我而家又要揾大家幫手啦。咁係咩事呢？我一直都講，我哋共製有幾樣嘢係一定會出嘅呢，就係魚蛋啊、魚嘅燒賣啊、魚蓉麵啊嗰啲咁樣啦嚇。頭先喺片裏邊睇到共製入邊嘅機器呢，我唔好意思講，我好彩，因為好多都係呢一兩年裏邊出邊鋪頭啊、食物製造工場執笠，我執翻嚟嘅。除咗個雪房之外，基本上你哋而家見到嘅所有嘢呢，都係我二手收翻嚟嘅。當然二手嘅價值就變咗平好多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個共製呢係好好彩嘅，係咯，好多好啱我哋用嘅機器呢，我一見到就要咗先，見到就要咗先咁樣。所以相對呢，我個 startup 嗰嚿錢呢係細咗好多嘅咁樣。但係而家我就因為工程已經收尾啦嘛，咁變相呢，有幾個機器呢，我係用咗呢幾年嘅時間，呢2年幾由共製開始裝修到而家，我已經覺得我哋開始可以揾啦咁樣。咁但係呢，到今時今日呢，嗰幾部機都係冇出現過嘅。咁而且大家有聽開我嘅呢，都知道我去咗日本、去咗台灣去睇唔同嘅機器展覽啦嚇。
好啦，而家到尾聲，好多嘢要入場，即係進場，亦都好多嘢要開始啦。咁但係呢，我而家要再呼籲多一次賣 package 啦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因為有幾部機呢係我一直都揾唔到嘅。有一部機就係將魚肉、魚骨同埋魚皮分翻開。有一部機放咗條魚落去之後呢，佢中間會攪晒啲魚肉出嚟。攪完啲魚肉之後呢，啲魚骨喺另外一個出口會出。咁同埋佢最開頭嗰陣時呢，會幫你分開咗啲魚皮佢先嘅。咁所以嚟緊我哋係有炸魚皮嘅。咁嗰部機呢，我好多年前已經喺高雄嗰個漁業展見到。嗰陣時係一個日本嘅伯伯，一個好細嘅 booth 嗰度賣嘅。嗰部機好靚，而且佢拍出嚟嘅片呢，魚肉同魚骨分離得好好嘅。日本機啊嘛。但係嗰陣時嗰部機呢，係講緊唔知60幾萬港幣嘅，咁我睇到哇已經好深印象，我好中意呢部機，但係我嗰陣時係完全諗唔到我有咩用，亦都負擔唔起嘅。咁經過呢7-8年啦嚇，無論係國產好啦，定係台灣產好呢，已經有一啲好接近嘅機翻嚟。到最後呢，我係睇中咗部台灣機嘅，咁嗰部機當然係唔係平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個物料各樣嘢都好好嘅，而且成副機都係正316嘅。我亦都睇過國產嘅機，佢哋就唔係316嘅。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折扣㗎，對我嚟講。同埋咧，佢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我最珍貴嘅嘢咧，佢魚肉同魚骨個分離出嚟個效果咧，係冇咁高嘅，即係佢嗰個叫做得肉率咧。同日本同台灣嗰兩部機呢係都爭幾遠，佢哋做到，但係個成效唔係幾好，係啦。咁魚肉一直嚟講都係我嘅寶嚟㗎嘛，咁所以就算貴咗呢唔知3倍幾4倍價錢呢，我都覺得我係應該用台灣嗰部機嘅，而且佢係正316。又係嗰句啦，大家跟開我個片都知道，我係好留意住啲殘留嘅嘢啦嚇。大家知唔知316、304、302嘅分別㗎？有210幾啊嗰啲咁樣嘅，咁其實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嗰個不鏽鋼嗰個純度有幾高，咁點解會低咧？因為佢溝咗其他金屬落去，佢最高規格係316L 食用級嘅不鏽鋼，無論係醫院啦、高規格嘅食物製造工場啦，全部都係用316L 嘅。再上就已經好似話要去用鈦㗎啦，咁鈦大家都知，我嗰隻鈦鍋一隻鍋都講緊3-2千蚊嘅事啦，咁鈦就係好貴嘅嘢啦嚇。下一級就係不鏽鋼，咁不鏽鋼嘅316L啦，之後316啦，之後304啦、302啦，咁就係佢唔同嘅份量去，究竟我係用純鋼啊，定係純鋼加金屬咧咁樣？316都仲有分食品級同唔係食品級喎，咁更何況係304、302咧咁樣。好多師傅咧都會講笑咧，就話國內嘅316咧都係叫做生鏽鋼，即係我哋不鏽鋼，佢哋生鏽鋼咁樣啦。咁其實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有唔同嘅雜質喺入邊，咁所以令到佢哋都係容易生鏽嘅。咁你問我生鏽都未係我一個超級擔心嘅嘢，因為我見到佢生鏽，咪省到佢冇生鏽為止咯，先至栽食物咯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佢撈入去嘅合金咧，原來佢都係會有金屬殘留喺我哋嘅食物入邊嘅咁樣。嗱咁樣講啦，我係奄尖嘅，但係唔係要名牌而奄尖，喺呢件事上邊唔係因為靚而奄尖，喺呢件事上邊都係我一貫嘅，我要健康，我要企利，我要穩陣，我崇優，崇尚嘅崇，優係優良嗰個優。我唔希望我個食物製造工場裏邊有任何嘢會令到我嘅食物有殘留。而第時有啲咩事，食環署翻去驗咗翻嚟，喂，你有啲咁嘅問題喎，周圍揾邊度出咗錯，點知原來係喺啲器皿或者食物嗰度，我唔要。所以大家唔好捐啲膠嘅嘢俾我。我個食物製造工場基本上所有架撐呢，離唔開不鏽鋼同埋玻璃，係咁多噶啦。基本上其他嘅嘢我唔會點樣用啦。所以你哋如果有一紮嘢要捐俾我，要各樣嘢呢，塑膠嘅呢，我婉佢，係咪啊？即係國產嘅不鏽鋼呢，嗰啲302、304呢都唔好啦。係咯，我都想跟翻我自己規格去做呢件事嘅，所以我一直都唔可以有太多唔同嘅拍檔，因為大家睇法唔同，我呢樣嘢係麻煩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死啦！我講咗咁耐，都仲係講緊嗰樣嘢。好啦，咁啊，除咗個魚肉分離機之外呢，咁我仲有一個魚蛋機啦。咁呢支魚蛋機呢，我喺市面上睇咗
唔同地方嘅牌子啊，嗰樣嘢呢，我對魚蛋嘅規格呢，我唔係淨係想佢做一粒普通嘅魚蛋出嚟。我嗰陣時啱啱有車牌，我記得。我諗我嗰陣時大概21歲到啦。咁我有一個台灣嘅女朋友嘅。我嗰陣時係未接觸過貢丸，我唔知道貢丸係咩嚟嘅。咁我嗰個台灣女朋友呢，佢媽咪帶咗啲貢丸翻嚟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整咗俾我試食，咁俾我食啦，唔係試食啊，因為我未食過，我唔知咩嚟嘅。咁佢俾咗我食咯，哇食！哇好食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即係哇驚為天人，點解有個咁嘅丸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佢仲喺度講。死啦！我啲國語好爛啊！佢公環咁樣啦，咁我仲咩公環啊咩嚟㗎咁樣？咁之後我女朋友解釋翻俾我聽就係西貢個貢丸啊咁樣。咁總之嗰陣時我係第一次食啦。咁嗰個咧係一個真嘅貢丸嚟嘅。點樣為之真嘅貢丸咧？其實而家出邊有好多貢丸咧。我嚟講啊嚇，我嘅貢丸規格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貢丸，你咬落去咧，佢係面嗰一浸。係俾你咬咗出嚟，你係好難一啖咬到落去中間，即係唔同嗰啲牛丸、豬肉丸咁樣嘅。佢咬落去係一層一層嘅，咁咧你係感覺到咧佢咧好似壓扁咗之後咁樣碌出嚟咁樣嘅嗰個貢丸。咁係點樣做出嚟咧？佢擠貢丸機嗰度咧，有啲魚蛋機咧就係用壓力推嗰啲魚肉出嚟，咁就切咗佢，嗰粒丸就跌咗出嚟，碌碌咁跌落去一啲熱水或者油裏邊咧，去等佢定型啦嚇。貢丸機唔係嘅。貢丸機係一路轉緊，係轉出嚟，咁之後咧嗰個魚蛋機咧就切走佢咁樣嘅，咁所以佢入邊係一浸一浸一浸嘅。喺我嚟講咧，如果佢唔係一浸一浸一浸嘅咧，個貢丸係唔合格嘅。其實而家喺香港咧係好難食到一層一層嘅貢丸嘅，特別係同啲朋友聚會咧，我唔會主動約，亦都唔會主動揀地方噶嘛。咁啲朋友帶我哋去唔同嘅地方食飯、見面、打邊爐咁樣咧。咁我成日都會試第一粒貢丸啊！如果佢係一層一層嗰啲咧，我會勁食嘅。但係如果佢入邊實淨一粒好似豬肉丸咁嘅咧，我通常都好少即係繼續食落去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好希望我嘅魚丸嗰部擠魚蛋嗰部機咧，其實都係用貢丸嘅做法嘅。係啦，咁呢樣係第二個要求啦。咁第三個要求咧就係我有一部雷漿機。咁個雷漿機咧，出邊有好多唔同嘅物料，咁但係我而家睇中呢一部咧，佢係一個雲石嘅鍋嚟嘅，咁變咗佢個雷漿機除咗公轉之外咧，佢仲有自轉嘅，咁變相佢哋咁樣雷出嚟嗰個膠性啊，各樣嘢咧都會更加好嘅。同埋咧，點解佢要用雲石去做呢件事咧？因為好多時做魚蛋係不鏽鋼啦。咁佢一路有啲轉嘅嘢喺度發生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傳咗熱落去嗰個雷漿嗰個棒嗰度啦。咁之後嗰啲雷漿嘅棒會落咗個魚肉嗰度啦。咁魚肉係好低溫就會熟咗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全部嘢都係有 detail 喺中間嘅。所以我係好希望入到嗰幾部機翻嚟，做啲更加好嘅嘢俾大家。唔好擔心，呢啲機我全部睇過晒，佢喺設計上啊、用途上啊、流程上，全部都係好穩陣嘅。我當然見過好多好唔穩陣啦。咁因為始終我個食物製造工場所有嘅生產都會俾我嘅 A 仔學員一齊去參與㗎嘛。咁所以我一定要揾一啲冇任何意外發生嘅機器。係啦，咁所以就係我唔會想要因為平而去遷就嘅機器咯。咁所以就係話，而家臨埋尾，我好希望再呼籲大家再幫我買一啲 package。嗱，我唔係要你哋借錢俾我或者各樣任何嘢，乜嘢都唔係。我純粹係出一啲 package 出嚟，希望大家去買，換翻我啲產品，等我有嗰嚿錢可以入埋嗰幾部機，而令到共製裝修好。幾部機入埋貨之後呢，就即刻可以生產嘅啫，好冇啊？希望大家幫幫手啦。點解我會無端端又咁樣想賣一個套餐去做呢件事呢？就係因為我一直都講緊啦，銀行覺得我呢一個賺錢嘅生態有問題。點解你由魚苗養到大魚？我已經喺銀行解釋咗好多次啦。因為由 BB 到食得落口嘅 size，中間係冇錢返。而且我係要不停揼錢出去買飼料翻嚟去餵佢哋，到佢哋由手指尾指甲到大賣得出去，佢哋找數，我先有錢。咁銀行一直攞住我份月結單，覺得有問題。咁所以到而家我都仲未喺銀行度可以做到任何貸款。
咁所以靠自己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係咯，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啦。我諗今次之後，除非我再有啲咩大事發生，咁我就係啦，開始可以停我嘅 package 噶啦，係咯，同舟共濟啦，好冇啊？咁一直咧我都係成日都分享就係話共濟係大家嘅，如果冇大家嘅支持咧，共濟係行唔成嘅，亦都唔會咁快會出現得到嘅。同埋咧喺共濟個歷程裏邊咧，其實中間都遇咗好多好人啊，出咗嚟幫我，好專業嘅人士啊嚟幫咗我哋嘅。例如好似阿望月、阿 Eva 同阿 Chris 咧，就介紹咗而家個判頭俾我哋識啦。好彩有呢個判頭幫我哋把關啦。咁佢哋而家做緊嘅嘢真係奇利嘅。同埋阿林生亦都俾咗好多資料我哋，去令到我哋唔識嘅嘢而幫我哋糾正翻啊嗰啲咁樣啦。例如好似防水咁樣。咁咧就嗱，其實食品製造工場咧，佢哋係有規限咧，係有一個地台你要起高佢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會將啲去水嗰啲坑渠咧，全部都藏晒喺嗰個地台入邊啊，嗰啲咁樣啦。咁我自己咧喺我開始做共濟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好多人提我，喂，食品製造工場個地台去水，你哋真係要好小心啊！我哋見過好多單位咧，樓下滴水而要賠錢，要點樣維修翻手整係好大鑊噶咁樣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，我開頭有啲片我都講話，做地台防水防漏嗰個工程咧，我直頭係唔夠膽講價嘅。我淨係同阿林生講，嗰度一定要跟得好足。嗰度我哋負擔唔起再去翻手咁樣。阿林生咧就話：放心啦，我哋好有經驗㗎啦咁樣。咁到最後咧，阿林生係點樣做咧？佢係拆晒我哋本身個單位入邊舊嘅嘢啦。咁之後做翻好個地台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哋就喺入邊做防水啦。做完防水之後咧，佢就騰空咗嗰度幾日。我嚟做咩咧？佢喺嗰度放咗2寸嘅水啊，喺個單位入邊。嗰個單位咧，直頭係好適合拍嗰啲好性感嘅 MV 啊，可以踢水跳舞啊嗰啲咁樣啦。因為嗰個變咗做一個水池，咁樣先係可以真正去試嗰度有冇中，有冇漏水咧，又或者有邊個位係唔對路咧咁樣。咁啊好啦，浸咗48個鐘頭水之後咧，佢就抽水走啦。咁之後佢就開始周圍睇、周圍打探，睇下邊度有冇漏水落樓下嗰啲咁樣啦。咁變相咁樣咧，我個心即刻哇，原來係咁樣嘅，真係安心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之後起好咗個地台之後咧，我有一個好有經驗喺廚房設計嘅世伯啦嚇。世伯咧係成個共濟都係佢一直幫我哋手設計啊，有份參與啊，幫手改圖啊嗰啲咁樣嘅。同埋咧，你哋有機會上嚟參觀嘅話咧，我哋個雪房同埋我哋嘅抽氣扇咧，都係阿世伯做嘅，超專業。佢直頭幫共濟點咗睛嘅，因為突然間有幾件嘢係零舍高級咗嘅咧咁樣。咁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嗰2個設備咧係5星級酒店先有嘅。咁而家去到我爛鬼共濟咧，就居然有2件咁嘅嘢喺度咁樣，有阿世伯喺度把關咧。咁當然係因為有佢嘅重要性，同埋阿世伯幫我攞咗一個好大嘅折扣去幫我哋咁樣啦嚇。咁啊點樣勁法咧？咁樣咁個雪房咧，我都唔知㗎，我都係今次先識，我都開晒眼界啊！咁好多人咧就係掘好咗個窿，做好咗個防漏，咁之後喺上面起個雪房咁樣啦嚇。阿世伯堅持話唔得，唔可以咁樣做。咁樣做太流啦咁樣，咁樣之後你都好大風險啊咁樣。咁之後佢就同阿林生同班水泥師傅喺度針完之後咧，個水泥師傅就除咗留咗個窿之外咧，仲幫佢做多咗一個厚度嘅地台喺度嘅，淺咗嘅地台喺度嘅。咁原來佢做乜嘢咧？咁之後咧，阿世伯就幫我喺嗰個地台淺咗嗰個位置咧，幫我做咗一陣發熱線喺度。第一，第二咧。嗰陣發熱線咧，佢係唔會用英泥擁咗佢嘅，佢係溝咗一個鬆散嘅英泥砂漿，散收收嘅，但係英泥砂漿嚟嘅。我唔知佢撈咗啲咩啦，佢哋啲專業嘅秘技啦嚇。咁之後就鋪滿晒嗰啲發熱線。點解要咁樣咧？因為佢要鬆散。咁之後咧，嗰個發熱線咧就係因為嗱，如果我就咁一個天花板上邊就搭咗一個-18度嘅凍櫃喺度。咁因為個溫差關係咧，佢就會有倒汗水。因為下邊如果冇開冷氣嘅話咧，即係室溫或者常溫嘅話咧，咁下邊咪有倒汗水滴落嚟咯。
咁下邊個單位咪投訴咯。哇！呢啲好仔細、好細心嘅嘢，我完全唔識。仲有咧就係所有嘅冷房咧，佢都係一個90度角噶嘛嗰邊。阿世伯話唔可以咁樣做嘅，咁樣做咧，你嘅倒汗水就會跟住嗰塊牆滴咗落去角落頭，而滲咗落去地台。咁個地台一路濕淋淋嘅話咧，佢就好容易漏落去下邊，又係變咗倒汗水。條發熱線就有份幫手蒸發呢一個倒汗水，同埋唔俾佢生產倒汗水。咁啊，呢啲係好勁嘅嘢啦。另外呢幅牆裏邊，我成個4度同埋18度嘅冷房入邊咧，喺呢個90度角裏邊咧，阿世伯做咗一條不鏽鋼嘅弧形喺度。如果佢有倒汗水跟埲牆落，佢唔會落咗落去嗰個90度角裏邊，佢係跟個弧形出咗去地下。咁變咗我哋覺得濕，我哋拖地嗰陣時咪拖走翻晒啲水佢咯，係咪啊？呢啲全部都係保護樓下嘅工序嚟嘅。咁但係呢啲工序係非常之緊要。點解呢？因為如果要翻手做，其實好麻煩。逢係防水啊、防漏啊、防漏氣、防漏溫度、防漏風嗰啲嘅設計呢，都係你一拍埋咗佢之後呢，咁其實佢係唔預你再打翻開嘅。因為你一擠好晒膠之後拍埋咗呢，你打翻開再黐翻埋呢，其實佢漏風漏水嘅機率係大好多嘅。咁所以就話我唔希望翻手，我希望一次過做好佢。阿世伯呢啲設計就係一次過做好佢啦。又好似我頭先講過啦，我哋嗰個抽氣扇咁樣啦，我哋嗰個抽氣扇呢，佢入邊仲有紫外光同埋有水流幫手殺菌啦，減啲油嘅異味啦。咁同埋呢，佢係幫手減煙同埋減廢氣排出嘅。甚至乎係坑渠蓋啊，或者我哋度大門咧，其實都係酒店規格嘅。所以你哋有機會上嚟睇到咧，其實成件事係好唔同，你哋會留意得到嘅。好嘢係呃唔到人，我成日都咁講。咁你話哇，如果正常，我哋邊度負擔得起呢啲嘢？亦都唔識呢啲咁嘅嘢。所以我哋共濟嘅沿途有好多好勁嘅人出過嚟幫過我哋。呢啲全部嘅嘢，講真，純粹我哋自己，我哋就負擔唔起嘅。我好想去崇優，但係有時我哋崇優唔起。講起崇優咧，其實你可以話我奄尖或者麻煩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崇優都係我一個教育嘅理念嚟嘅。其實無論係我養魚嘅學生啦，我嘅 A 仔 A 女團隊啊，佢哋咧，甚至乎連我國內嘅同事咧，我都係咁樣嘅。我自己好相信，我哋唔可以改變一個人。咁但係咧，我係經常性用崇優呢一個思想咧，去暗沉佢哋嘅，好似阿羅家英唐三藏咁樣。Only you can take me 取世經，悟空你要咩咁樣咧？咁就不停喺度揞到佢哋覺得好煩啊！咁之後咧，原來煩完佢哋咧，佢哋慢慢將呢個崇優嘅想法咧，加咗落去佢哋自己嘅生活裏邊。咁而家暫時咧，呢個教育方法咧，我自己觀察咧都幾成功嘅。係啦，慢慢啦，我一路想將呢件事證實出嚟，因為我好想我嘅團隊啊、我嘅學生啊、我嘅聲仔聲女咧，佢哋嘅生活態度都開始一路再多啲崇優嘅想法啊，嗰啲咁樣。同我之前嗰2次幫共濟籌款嘅優惠係冇變啦。咁今次呢，我想再加推多啲嘢俾大家。我一直都係咁講，就算我啲 post 我都係咁樣講。共濟係大家嘅，你睇個名已經知道。咁同埋共濟由頭到尾都係因為我喺銀行嗰度借唔到錢，而一直都係用籌款呢個方式而興建到而家嘅。咁所以大家都知啦，我一直都好多謝大家喺呢件事上面，我係好開心、好開心嘅。加上今次已經係最後一次啦，臨埋門一腳，我係想再優化我嘅共濟嘅出品啊、生產啊嗰啲咁嘅嘢。咁所以今次呢，喺我之前嗰2次 package 之外呢，我再加多啲優惠俾大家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之前出過呢個呢？呢個 shot 啊，呢個我即刻有朋友 message 我笑我。佢話我個背景音樂係 Electric Girl 啊，張立基嘅，咁喺度笑我啦。咁我係嗰個年代噶嘛。咁咧就點解 Electric Girl 咧？嗰個我係專登去咗嗰間台灣
專係做微電流嘅公司，佢哋最主要嘅業務咧就係做一個防靜電嘅運輸啊。因為有好多特別係危險品嘅運輸咧，其實少少靜電都可以令到佢着火啊、爆炸嗰啲咁嘅嘢噶嘛。佢哋就專係做呢啲微電流，點樣令到嗰個貨櫃嘅空間冇靜電啊，冇其他多餘嘅電流，而將佢哋着火或者爆炸嘅機率減到最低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哋係因為另外一間美國公司知道佢哋做呢個微電流做得好好啦，咁之後咧就走去揾佢做一啲關於健康嘅嘢，咁即係我一直成日喺度講嘅地氣啦。咁啊，我上咗去同佢哋交流咗好多嘢啦，同埋亦都有同佢哋買咗啲產品啊嗰啲咁嘅嘢，傾咗好多嘢。呢一件事係強化咗我一直嘅想法。我一直都係未成嘅事唔講太多嘅，但係因為我要加大呢個 package 嘅吸引力呢，咁我就亮相俾大家睇下啦。本身呢，未成事呢，唔想亮相太多嘅咁樣。我手頭上呢嚿嘢加埋呢一嚿嘢，嗱我唔俾大家睇太多啦。咁樣啦，咁樣咧就呢一個係我自己度咗好耐嘅嘢，咁就係一個接地氣嘅工具嚟嘅。咁但係唔好睇小我就係俾咗呢嚿嘢你就得啊，唔係㗎。呢一嚿嘢咧，我係有一啲儀器，我要上你屋企度，因為你屋企成屋嘅插蘇啦，唔係個個會接到地嘅。咁但係有某啲一路接到金屬、掂到鋼筋、掂到繩嘅咧，咁佢哋係接到地嘅。咁我要幫你喺屋企試到之後，先至可以將我呢個設計插入去。你攞住佢瞓覺啊，敷你痛嘅地方啊，坐喺度睇電視、睇報紙、碌電話嘅時候，坐住佢啊，攞住佢啊，對你哋身體幫助好大。嗱，好多人 message 問我，喂，市面上嗰啲接地氣嗰啲嘢係點啊？啲產品得唔得啊？點啊？嗱，我唔敢講，但係你問我，我又唔覺得你每一個插蘇都插咗鋪喺嗰張嘢，任何一個插蘇你踩落去又話接到地氣。我自己又唔係好嗱，我唔想惹太多嘢，我都係惹麻煩嘅人。上嚟導賞團，我可以暢所欲言多啲，好唔好啊？我唔講人哋嗰啲啦，總之我自己嗰啲，我諗咗好多，我唔敢講我嗰個係點樣好，起碼係同我一貫嘅產品一樣實際先。我肯定有呢個用途，我幫你試好咗邊個插蘇插得，邊個插蘇唔插得，插咗冇用，我會講俾你聽。咁之後呢，你哋就插住佢就用得㗎啦。大家有睇我 story 知道，我而家盡量晚晚都會去接地氣。我老啦，咁其實我享受緊呢一個福利之外呢，其實我一直都喺度諗，其實我就好彩有呢度可以接啦，冇嘅又點呢咁樣？咁所以就導致到我諗呢啲嘢出嚟，係啦，幫襯咗我哋啲 package。第一個贈品係呢一個，第二個產品。香港唔係好多次荔枝樹嘅啫，我有一棵好茂盛嘅，尤其是上過嚟嘅人一定聽我講過啦。次荔枝葉、神秘果葉、桑葉，咁仲有其他唔同嘅葉啦嚇，咁係對我哋身體好重要嘅。我會做一個茶葉送俾大家。呢個茶葉唔係簡單嘢，唔係普通普洱啊香片啊，唔係咁簡單嘅。好希望大家每日都可以入得到嘅。呢個係第二個贈品。第三樣嘢，我應該呢兩日會出一條片，就係講我早排我妹翻嚟帶咗俾我嘅意大利檸檬啦、糖啊、蒜頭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呢，我就做咗條片教大家做呢個檸檬嘅酵素嘅。我總共做咗3樽檸檬嘅酵素出嚟，呢3樽酵素我會分俾大家。呢一個就真係數量有限啦，對唔住啊！呢一個我唔想有嗰啲長者輪米嗰啲，要啲長者喺度曬太陽輪米，我唔想有呢啲咁嘅狀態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得2樽大，1樽細啫，咁所以我都係咁樣分發俾大家。咁所以對唔住，真係先到先得。咁呢啲呢，有拖冇欠，因為呢，我而家呢，我係做緊一個試版，我自己不停喺度試緊嘅。咁但係我未正式生產嘅呢一嚿嘢，基本上全部都係我同我個團隊自己生產翻嚟嘅。總之你買得 package，我就會陸續交貨俾你。我好希望喺農曆新年前全部交得晒。我唔知個 package 有幾受歡迎或者成啊，我唔知我要做幾多粒，可能到最後得2個咁，我就好快可以交到啦咁樣。希望唔好啦，我好想買到嗰幾部機俾共製啊咁樣。咁同埋呢，既然我講得呢個係基本上係我最後一次啦，咁我會將我呢一個 package
開放到佢3年年期。咁所以就話，如果你哋手頭上已經有我個 package 咧，唔緊要，我將而家新呢個 package 開放到3年，由你哋買嗰日開始計起。但係我唔係呢啲咁嘅人，真係用唔晒嘅，你同我講，我睇下點樣安排。最好唔好啦，你哋唔好幾年先幫襯我1、2萬、3萬咁樣啦，我捱唔到嘅咁樣落去，好唔好啊？咁其實呢個優惠真係大得不得了啦！嗱，我之前嗰啲咩鬼嘢國慶啊，都係送下口數嗰啲咁樣，咁而家呢啲全部唔係平嘢嚟㗎，即係大家都知我對銅好有要求㗎啦，無論尺寸啊、物料啊，我全部都係做到足嘅。所有嘢都會俾我用鼠尾草分好晒、洗好晒，先至交去你哋手。同我所有產品一樣，我唔會因為佢係贈品而求其，冇呢啲咁嘅嘢嘅。我希望大家支持我呢個 package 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共濟一定會有開放日，佢唔同魚排，魚排好多規矩管到我，共濟冇嘢管到我。我隨時歡迎大家上嚟參觀，但係我亦都會做開放日。到時我有定食物喺度啊，有定嘢飲喺度啊，有晒我啲 A 仔嘅團隊喺度啊，咁樣大家見下面傾下偈。你哋見到我啲 A 仔，該俾少少鼓勵佢哋，讚下佢哋。至於今次嘅 package 咧，我會分開幾個階段嘅啦。其實咧，我呢啲我又唔係話好多經驗啊嗰啲咁樣啦，因為始終即係我頭先都列過出嚟啦。我其實咁耐以嚟，我係做過2次，加埋今次係第3次嘅賣 package 去籌錢俾本土養殖又好，俾共濟又好啦嚇。嗱，第一個我就一直都成日都講我好開心，我有 level 1同 level 2 3呢兩個群組，即係而家大家係一班朋友，同埋經歷咗我 level 1同埋 level 2 3嗰兩個群組之後咧，我好開心可以即係。有啲咩開心唔開心，有啲咩咧，大家都可以喺個群組裏邊同大家分享，同一班支持我嘅人分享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都係會繼續好似 Level 1、2咁樣咧，喺度營運一啲 WhatsApp 嘅群組咧，大家喺入邊有問題又問下，有啲咩即係見到啲新聞啊，或者見到啲咩又大家會攞出嚟分享下。又或者我哋即係有啲咩病毒咁，又大家喺度關心啊，大家提醒下大家啊咁樣。咁呢個我自己係行得好開心嘅。咁所以今次嘅 package 我都會繼續咁樣做。咁我都會分翻唔同嘅 level 去開唔同嘅群組。咁變咗我哋會一路咁樣 keep 住呢啲群組落去嘅。之後我喺漁農嘉年華嗰陣時咧，我又做過一次。咁嗰次咧我就冇特別限定係點樣買 package 咁樣。咁今次咧，我自己都冇諗住點樣有啲咩限定。我明白有時好難啊，所以我都照定個數出嚟。即係呢個我同團隊都婆媽咗好耐，因為我都唔知，我唔識呢啲定價嘢，我真係弱項咁。但係 OK 唔緊要。嗱，我都係咁樣大約講出嚟啦嚇，咁樣我都係分翻幾個唔同嘅階級啦嚇，咁樣第一個階級大概係1萬蚊度，不過咧真係唔好意思啦。我上一條片嗰個意大利蜜糖同埋泰國嘅巢皮檸檬咧，同埋桉樹蜜糖去做出嚟嗰個酵素咧，我數量少，咁所以我一定要留翻俾即係買大 package 嗰班朋友。咁所以咧，我會重新做過一批青檸同埋巢皮檸檬，同埋 ISEC 幫我入嗰個澳洲桉樹蜜糖做出嚟嘅酵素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呢條片出咗，你都要俾2個零禮拜時間我重新做過同埋發酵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我係有少少時限要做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唔會好似我之前普通嗰啲賣 package 嗰啲一包仔啊，一個試用裝嗰啲，唔係咁樣啦。我嗰個蜜糖係450 ml 嘅，咁即係我漱口油咁樣嘅 size 嚟㗎。嗰啱嘢唔使啱，我今次真係試當真，係咪啊？係貨嘅 size 嚟㗎。咁同埋咧，我會跟一細樽睇下幾多 gram 啦。因為始終我神秘果係多嘅，但係我次荔枝係唔多嘅。咁我嗰個茶葉咧，我又即係唔夠膽一口應承我俾即係送好多出嚟。咁所以喺1萬蚊呢個 level 嘅朋友咧，我就係會送450 ml 嘅檸檬啦。咁同埋一包茶葉嘅。
咁嗰包茶葉都夠你飲10次8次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唔敢講定一個數字，好唔好啊？咁所以咧咁樣計落咧，你用咗1萬蚊去買個 package 係攞緊差唔多14,000蚊嘅嘢嘅。咁仲有我啲魚啊，同埋我啲產品咧。記住啊，我嘅 package 係冇能力買咗個 package 之後，再同我其他額外嘅優惠一齊拍埋一齊㗎，好唔好啊？唔好要我咁樣蝕錢法。我而家做緊嘅嘢全部都係好正面嘅，我真係晒冷㗎啦。講真，如果我唔係要籌錢翻嚟優化共濟嘅話咧，其實我呢啲 package 一定係蝕錢嘅，但係冇辦法。銀行嗰度冇一間銀行睬我，係咪啊？我夠膽講，我由第一次買 package 到而家，我係冇停過同唔同嘅銀行商量貸款，冇一個成功。算啦，我冇講呢啲啦，我講翻我今次條片真係超級長，未試過一條片咁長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個 level 咧，我就 set 喺大概係3萬蚊嗰度嘅。咁3萬蚊嗰度咧就會有我嗰個意大利檸檬同埋澳洲桉樹蜜係450ml嘅，咁同埋一個多啲份量嘅我做嗰個茶葉啦，咁同埋咧我嗰個接地氣嗰個嘢咧，我自己做嗰個。呢個我講真，我真係冇喺市面上見到有呢個咁樣嘅設計啊嚇！呢個真係純粹自己相信嘅嘢諗出嚟做出嚟，同埋其實講真好精美嘅，做呢個嘢唔簡單嘅。呢一個咧，我嚟緊會同大家介紹下嘅。呢個係我諗大家睇到會知道啦。呢個係靈擺啦。咁嗱，我都係嗰句，我冇任何宗教，靈擺唔係宗教嘢嚟嘅，能量塔唔係宗教嘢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入邊係好係啊。不過我都唔係講靚嘅，咁佢係一啲好靚嘅能量嘅嘢嚟嘅。咁同埋好多時咧，呢個唔係我嗰個接地氣嘅嚇，呢個係其中一 part 嚟嘅啫。我個接地氣仲有其他嘢嘅。咁好多人都走嚟同我講話，哦，你呢個咧，我知道淘記又啊點啊嗰啲咁樣。嗱，唔好同我講嗰啲呢啲嘢，我自己完全認為做嗰個人個心態唔好，都唔會做到一啲好嘅能量轉換器出嚟嘅。始終成件事我哋都係關乎住能量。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嘅心態啊，我哋做嗰陣時嗰個環境咧，都要一個係好正面嘅氣氛之下去做咧，先至會做一啲啱嘅嘢出嚟嘅。呢個大家有興趣嘅，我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嘅。咁但係呢啲唔係一啲宗教啊，或者神秘嘅，或者任何邪啊嗰啲咁嘅嘢，唔係嚟嘅，好唔好啊？3萬蚊嗰個咧，其實加埋我啲禮品同埋我買魚嗰個7、5折嗰個折扣咧，其實即係你俾3萬蚊我，你係攞緊我44,000蚊嘢嘅。咁之後個 level 咧就係5萬蚊，5萬蚊咧又係有我嗰個意大利檸檬啦，泰國嘅巢皮檸檬啦，泰國巢皮檸檬好有益嘅。我之後再講。咁之後咧就桉樹蜜嗰個啦，又係450ml啦。咁同埋一個再大啲份量嘅茶葉啦。咁之後我嗰個接地氣一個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會有一個 VIP 嘅導賞團位俾你哋嘅。咁呢一個 VIP 導賞團咧，就唔係淨係去我呢度嘅。記唔記得我之前拍過盧亭嗰條片？我哋去咗鴨洲啊，去咗吉澳啊嗰啲。我直頭會同你哋出去嗱，嗰個咧，我而家一直都行唔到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第一今年天氣啦，第二咧我自己都喺度繁忙緊共濟嘅嘢啦，第三咧就係因為如果我哋要租一隻有牌嘅船，要出去出邊去鬼爪岩啊，去鴨洲去吉澳嘅話咧，淨係嗰隻船都7000幾蚊一日。咁我仲要就時間去安排俾你哋上陸地行啊，剩啊嗰啲咧，其實係好大使費嘅一件事嚟嘅。導賞團嗰度我之後再拍片同大家講，因為我同我嘅有興趣參加導賞團嘅朋友，對唔住啊，要你哋等咗好耐。但係我做咗一啲佢哋意向嘅調查出嚟嘅，咁係啦，我盡快拍條片同大家講下，唔好大家一路都等我咁樣，好唔好啊？5萬蚊呢個咧，其實你係攞緊我76,000幾蚊嘢嘅。最後一個咧就係8萬蚊嘅 package。8萬蚊嘅 package 咧，又係有翻晒頭先5萬蚊嗰個 package 嘅所有嘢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仲會有
一個盲盒俾你哋嘅。我嘅嘢係完全唔馬虎嘅，盲盒一定係你哋好開心嘅嘢。其實我自己都未諗到係咩，我係好想送啲好有意義啊、好好嘅嘢俾你哋，尤其是你哋咁樣幫過我哋。咁所以我而家係諗唔到個盲盒入邊，我知道入邊有啲咩元素，但係我唔夠膽講入邊有咩，所以就用個盲盒嚟頂住先。但係一定係你哋好開心嘅大禮物嚟嘅，好嘛？咁嗰個 package 咧，你8萬蚊係差唔多攞我12萬蚊嘢嘅。今次真係重磅，講真，我都唔希望我再點樣再有呢啲咁嘅 package 去賣啦，因為對我嚟講都係壓力嚟嘅。咁但係我好希望共濟可以盡快投入呢個生產，意念有好多㗎啦，咁想快啲將佢哋成真，有好多好嘅嘢可以推出嚟俾大家支持下啦，好嘢嚟嘅，好嘛？多謝大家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